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有咗咪咪嚟到尖沙咀站，我哋今日去呢個合味道紀念館啊，佢營業到今年嘅1月11號。我哋而家行翻入海防道，行過去，行到海防道，係啊，哦，咪咪媽媽買雪糕。我哋沿住海防道行到嚟廣東道，靠翻右手邊嘅方向行。我哋行到嚟中港城，我哋嚟到合味道紀念館，我哋買咗飛㗎啦。喺呢度都有展示佢嘅創辦人安藤百福先生嘅理念。呢度有個展示板咧，展示日清食品喺香港咧咁多年成立嘅歷史啦。喺2005年嘅時候咧，太空人喺太空都食呢個即食麵包。杯麵嘅起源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另外呢度係講緊1958年世界第一個即食麵嘅誕生。呢度展示咗好多唔同國家嘅杯麵，包括日本、中國、香港、泰國、新加坡、越南。之後仲有菲律賓、印尼、印度、澳洲、美國、巴西、墨西哥、英國、法國、匈牙利同德國。我哋啲進食品啊！入邊咧原來就係整杯麵嘅位置，好啦，我哋都可以喺度排隊啦。入場位側邊咧有個勁靚嘅打卡位啊！另外呢邊咧仲有一個3個日清嘅公仔俾你打卡，你都打翻張卡啦，咪咪。啱啱啊喺度打卡啊，多謝咪咪幫我影相啊！咁我哋而家等4點鐘呢轉咯，陣間可以整自己嘅杯麵啊！今年杯底唔畫得嘢，同埋喺杯身度寫翻日期啦。咁我哋食用限期1個月之內嘅，咁就可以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好，入到去咧要先消毒咗對手先，呢係佢哋嗰啲 sample 嚟嘅，好得意。然後就係攞呢啲杯啦，跟住入翻埋位啦。消毒完對手咧，佢話自己揀翻個口味。好啦，我哋1號台坐翻低先。咪咪，你揀咗咩味啊？咦，咖喱海鮮味喎。咦，我哋嗰啲餸都幾似喎。睇下啲人幾專心，返學都冇咁專心。睇下我個製成品先，我係祝福大家身體健康 ，Happy New Year！ 係啦，今日2026年1月3號，到此一遊。Hello， 咪咪貓貓，哇！你呢個咁靚嘅，有 Miffy 嘅，哇！合味道，仲有乜嘢啊？哇！有隻豬喎，哇！咪咪貓貓你個名喎，喂 ，Hello Kitty 啊，好搞笑啊！多謝，賣廣告喎你。我哋咧揀好咗嘢食，畫好公仔咧就俾職員。可以俾個波同落單紙俾我啊！哦，唔該晒。到你啊！幫我捉熟手餅啦！捉熟手餅？哦，好啊！叮一聲就可以停啦。哦。我第一個完成啦。唔該晒，到你啦，咪咪，你嚟啊！好搞笑喎！高向前行啊！哦，好啊 ，thank you。然後佢就 book 翻我哋要嘅味道。嗰啲配料。
啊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唔該 Thank you。跟住就啤翻嗰個杯麵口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跟住再加翻個膠袋仔。啊，個麵啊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好得意啊！哇，熱嘅，祝大家身體健康 ，Happy New Year！得意啊！然後職員咧幫我哋入翻個杯麵落個袋度。Thank you， 姐姐。好唔好玩啊？好好玩啊！好彩有嚟啫，因為過幾日呢度就冇咯。熱辣辣啊！係好得意啊！嗬。呢邊咧係整出前一丁公仔麵嘅。你話邊個好啲啊？我覺得各有各得意咯。呢邊咧仲有啲得意嘅打卡嘢嘅。好啦，我哋走咯。出去咯。呢間 shop 嚟嘅喎，買嘢嘅喎。有北海道嘅出前一丁，都有啲打卡嘅位，然後咧都有啲出前一丁俾大家買嘅，15蚊有4個。杯麵咧就20蚊3個，仲有北海道嘅出前一丁，都係23蚊 pack。個青仔嘅影相咧30蚊張，日清仲出咗啲糖水21蚊一 pack， 仲有出前一丁嘅烏冬拉麵，呢啲就10蚊包。原來日清都出咗越南嘅河粉，呢個都係23蚊 pack。大個嘅合味道杯麵10蚊個，不過好似惠康平啲喎。有啲 display 嘅非賣品嘅玻璃杯碟，影下先。咦，咁得意嘅，有個可樂罐哦，原來擺咗個出前一丁嘅公仔，然後個鐘嚟嘅，呢度仲有個電話，仲有日清公仔嘅襟章。仲有啲毛公仔鎖匙購買，咦，好得意喎！呢啲好似 LEGO 嘅日清公仔，同埋啲層疊嗰啲 friend。旁邊咧仲有啲 T 同埋披肩。呢邊啲杯仔都好得意喎！全部都係非賣品。喂，你做乜嘢事啊？咁我冇得唔接啦，我唔好肥就得啦。多謝大家身體健康。你仲送埋你個杯麵俾我，係啊，你仲送埋你個杯麵俾我啊，搞到幾唔好意思啊！放心，呢袋嘢都係你嘅。Thank you。我哋啱啱玩完呢個日清杯麵館，咪咪會唔會親你啊？最中意畫公仔啦！希望你滿意今日嘅行程啊！滿意，多謝你帶我嚟呢度玩。講呢啲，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。中意嘅朋友記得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翻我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